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廉啊。今次咧呢條片係做咩嘅呢？就唔係打機啦，亦都唔係開箱，唔係評測，唔係 review，乜都唔係嘅，就好單純嘅一個 vlog 啦。咁而家幾點呢？而家朝頭早7點半。咁呢，如果有睇我 Facebook 專頁嘅話呢，都會知道我話而家呢我會拍一條 vlog 嘅，就交代一下我嚟緊呢一個禮拜會做啲咩啦。咁我就應該會冇 game 片出嘅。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直到星期日啦，我先會翻返嚟香港嘅。我一陣就會離開香港嘅。咁我要去邊呢？就係頭3日啦，我就會去咗大陸嘅三水，我會玩卡丁車嘅。咁如果你係好早已經訂閲咗我 Facebook，唔係我想講係我嘅 YouTube 嘅話呢，咁你應該就會見過呢一張相嘅。咁呢個就係我之前嘅 icon 啦。咁嗰陣都係喺三水玩嘅，但係嗰陣我未拍過 YouTube 片啦，同埋好倉促咁玩，所以係冇拍片嘅。跟住俾大家睇下啦，大概玩出嚟呢，後邊個 background 就係咁嘅。咁呢，今次我去玩呢，我就會拍片嘅。大家應該見到台面啦，準備咗兩個 Action Cam。咁一個就係我自己買嘅，另一個就問朋友借嘅。咁如無意外的話呢，其實我都唔知場景嗰度俾唔俾咁樣拍片。咁我應該就會將其中一個啦，咁樣戴上個頭度，一個頭盔呢，用 first angle 第一視角去俾大家睇呢個卡丁車賽車嘅。而另一個呢，呢個呢，咁當然唔係綁喺中指啦，就應該會綁喺車身。我哋睇多次。其實都唔知有冇位可以 set 到第二個 cam，咁就希望有啦。咁同埋大家都見到點解我會咁樣用 mouse click 啲相出嚟呢？就係因為其實我都就嚟出門口噶啦，呢條 vlog 都幾倉促咁拍出嚟，我都唔會有時間剪片噶啦，所以就冇得後製，而家就咁樣交翻你整出嚟啦。咁呢，可能我會 dead air 啊，我仲有咩想講呢？就係呢，係啦，上到大陸呢，我都應該會更新到我嘅 Facebook 專頁嘅，因為我租咗一個 Pocket WiFi 啦，按金1500港幣真係非常之貴，我覺得呢個中國移動真係有啲幾食錢。咁呢，你可能會有人會話上大陸係咪仲上到 Facebook 呢？咁就一定上到嘅，因為我試過唔少次，就係我用自己屋企個 router 啦，set VPN server 啦，但係遲啲睇下有冇機會就整個教學出嚟教大家點樣用自己屋企個 router 嚟翻牆啦，就唔需要話覺得翻大陸要上網係非常之麻煩嘅。咁仲有呢，仲有咩想講呢？等陣先，好似人 WhatsApp 揾我，大家唔好介意啊！我真係呢啲 dead air 位或者唔得閒位，我真係唔得閒剪片啊！我就嚟出門口噶啦。其實我而家非常之攰啊！琴晚2點先瞓，跟住今朝6點正起身，跟住我而家7點半就嚟出門口啦。咁如果大家見到呢條片嗰陣，我諗應該8點幾打後啦，唔知 upload 得有冇咁快。同埋死啦，我真係唔知想講咩，我硬係記得有啲嘢想講，但係唔記得咗。咁好啦，算啦，當冇嘢講啦。如果大家想追貼啲消息啦，例如我如無意外應該會喺大陸拍嘅片應該冇辦法即時剪輯到噶啦，因為淨係得手機啦，係咯，得手機啦，跟住 Action Cam 啦，又冇電腦剪唔到片嘅，咁可能會crop 啲幾秒啊10幾秒嘅片，可能會擺喺 Facebook 俾大家預覽一下嘅。咁係啦，我 Facebook 專頁嘅 link 咧就喺影片下邊啦，喺描述嗰度大家會見到噶啦。希望大家會 follow 我嘅專頁啦，咁就可以睇到我最新嘅動態啦。然後呢，
仲有咩呢？唉，冇啦，今次呢一個 vlog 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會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follow 我嘅 Facebook 專頁啦。咁就係咁啦，拜拜。